雖然好辛苦，我都想一路用個行山杖，但係咁嘅景唔可以唔爬，咁嘅路唔可以唔留低。其實而家已經係一個好內心有點悲傷嘅狀態嚟嘅。啊，唔死得算好彩，不過好多人都係咁繼續去。咁啊，人哋唔死，我點會死啊？咁啊，而家咧就2500幾米㗎啦。咁咧就係7:05。咁大個仔第一次去到一啲咁嘅地方啊！咁咧而家係75公里，但係我相信要減翻1-2 K。我好似下一個地方係要去到78啊，有排行啊！真係有命去到當贏啊！啊！如果隻腳踩嚟啲泥度咧，又濕喎，咁啊隻腳又凍喎，好辛苦。我覺得我係玩咗半程 PTL， 人哋300米過冰川，300 kg 過冰川，我150 kg 都有冰川我過。啊！你睇下啲泥點踩落啊！好啦，係咁多。